今次嚟到嚴冬期嘅日本，一連8集，我哋將會帶大家去爬唔同嘅 technical 同埋攀冰路線。唔想錯過呢啲咁精彩嘅路線，記得 like 我嘅 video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依家係最後一日啦，我哋今日咧會爬女童心啊！今集我哋要爬嘅就係女童心 Runes， 難度大概 WI 3至4左右。赤鱷著名地標大小童心之下有好幾條攀冰路線，大小童心中間就係大童心大瀑布啦。向左過一個山脊就係今次要爬嘅女童心溪谷。嚟到呢條橋咧，見到嗰度個牌咧，呢度咧就會有條分岔路咧，呢個就係女童心嘅路啦。咁呢個上去咧就係冰瀑啦。今次我哋一樣向硫磺角方向進發，遇到第2個分岔口就係女童心溪谷啦。琴日落咗新雪啊，行咗大概20零分鐘，我哋見到前面第一個瀑布啦。由大本營赤鱷礦泉出發，大概15分鐘就可以到達。後面就係女童心瀑布啦。第一個 pitch 大概15米 ，WI 3左右，係一個好好嘅熱身路線。That's me. Climbing。作為 follower， 爬嘅時候要回收 ice screw， 一拎翻支 ice screw 出嚟嗰陣，我哋都要即時用工具清走入面嘅冰。如果啲剩餘嘅冰喺 ice screw 入面重新凍結，就會成支 ice screw 都用唔到㗎啦。Runes 喺日語入面指溪谷，就算赤鱷一帶天氣唔好，呢條路線都相對避到風，適宜攀爬。第2個 pitch 係由多個瀑布組成，大約40米，難度 WI 2。由於呢一排落咗好多雪，每個瀑布之間都有好深嘅積雪，露出嚟可以攀爬嘅冰面都唔算多。
上到嚟第3個 pitch， 由於太多積雪嘅關係，要清理一下先可以去到冰面設置 anchor。安別你！好 ，Fish 2完成。呢個就係 Fish 3啊。第3個 pitch 只有8米，如果條繩夠長嘅話，可以順住第2個 pitch 一路爬埋佢。Climbing！ 呢度就係 Pitch 4啦，上面幾靚呢度。啱爬完 Pitch 3，個太陽開始出返嚟啦。我哋係咪呢邊啊？好似係啊，我望下圖譜，應該係左邊噶啦。因為咧呢度有個雪坡啊，驚有雪崩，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兜嗰啲岩石嘅底咁樣過去。咁我哋要上嗰個溝裂啊，嗰邊先係女童生。不過呢度啲雪咧就好深。我哋身處嘅位置應該係第4個 pitch， 但係由於太多積雪嘅關係，完全冇冰面可以攀爬。我啱啱喺下面行上嚟嗰陣咧，已經經過咗第4個 pitch 㗎啦，因為佢已經俾雪埋咗。而家我哋 set up 緊 anchor， 排最後第5個 pitch， 就係呢度啦。呢度就係大同心啦。咁陣間上完去之後咧，我哋就會沿住呢個大同心嶺咧落山。第5個 pitch 係呢條路線最高難度嘅一段，視乎冰嘅狀態，難度可以去到 WI4， 因為有一段冰面係幾乎垂直嘅。
我哋臨場加碼，爬埋右手邊呢段大概30米嘅冰面，難度 WI3+ 左右。咁其實咧第5個 pitch 咧，我哋啱啱已經爬完㗎啦。不過咧，我哋見呢度隔離咧有多一個冰瀑啊，所以我哋決定加多一個 pitch 爬埋佢，之後咧就上返大同森明㗎啦。呢一段頂部嘅冰面好脆弱，如果冰嘅 quality 唔好嘅話，大家可以 skip 咗呢一段嘅冰瀑，喺左手邊嘅雪坡兜上去。結咗冰啊！而家咁而家咧就上返緊大同森林啊！嗰度咧就係山脊啦，可以落山嘅。我哋而家就喺大同森下面咧就行緊啊！呢個就係大同森啊，好恐怖噶，超大個。完成，上到嚟山脊呢一個溝連咧，下面咧就係我哋嗰日爬嘅大同森大瀑布啊！咁而家我哋沿住呢個山脊落去咧，就可以翻返去赤鱲礦泉噶啦。咁啊，落大同森林呢一段路咧，啱啱落完新雪啊，所以咧揾路嗰度咧有啲困難啊。所以我哋咧都係對住個 GPS 咧，睇住個路線圖咧去行咧，如果唔係咧就有機會陷咗落去啲好厚嘅雪嗰度。每日落咗山咧，我哋又將啲 gear 咧放晒喺乾燥室啦，跟住有暖爐開住啦。咁我哋聽日就會落山啦，咁我哋就要將啲嘢整到乾晒之後就 pack 翻好晒佢。同埋咧，每一朝都要 check out 嘅，因為佢哋咧會執好間房嘅。咁啊，同埋我哋每日嘅床位都有機會唔一樣嘅，所以我哋就要將自己啲唔會拎上山嘅個人物品咧，就會放低晒喺度。下晝我哋行完山先翻嚟再攞翻。